嗱間嘢咧就幾隱蔽嘅，因為咧煙廠街呢邊咧側邊咧就係街市嚟嘅嘛，咁所以咧就唔係咁容易揾嘅。58蚊呢個8餸飯任食啊，咁首先咧就收集下頭先即係啲觀眾佢哋嘅俾我意見啦，咁啊有啲都話 OK 嘅。早晨啊，大家好，我係 Steven。咁啊，今日咧真係晨早啊，又要介紹啲好嘢俾大家。咁啊，上一次咧介紹咗一個兩餸飯任食啦，咁啊55蚊啊，恆生浦江邊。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都好多朋友仔咧都好中意啦，同埋俾咗好多鼓勵我。咁所以咧，我就不斷咧繼續發掘咧，即係香港啲抵食嘅嘢俾大家啦。咁啊，而家經濟環境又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咧一啲平價嘅抵食咧正嘅嘢咧，我就盡量咧盡我努力咧發掘俾大家。所以咧，大家支持下咧，記得訂閱同埋咧睇唔片俾個 like 㗎。咁樣我今日咧就嚟到咧就旺角區，咁啊旺角區不嬲咧都會有啲平靚正嘅嘢。咁啊其實早前我都喺呢度附近咧介紹過一間沙爹麵任食嘅。咁啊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啦？咁啊今次咧犀利啦，咁啊發掘咗一間咧，喂真係可以講係8餸飯任食。有湯白飯任裝，而且呢間餐廳咧就喺旺角區啦，亦都好方便啦。咁同埋佢夜晚係做開咧，佢聲稱自己咧就係做私房菜啊，即係正式嘅一個小菜館嚟嘅。同埋咧，佢仲有咧就係海鮮食嘅。咁所以我覺得咧，佢質素應該係幾好啊。咁呢單嘢就新鮮滾熱辣嘅 research 幫大家咧睇下發掘一啲平靚正嘅嘢咁啊。咁啊平又有，貴又有，咁都。啱啱衝破咗32萬嘅訂閱啦，真係感激大家。咪做一條自助餐嗰條災難片啦，咁啊差唔多1 mil 啊，好誇張啊！咁啊，亦都好多傳媒嘅報導啦。咁但係其實ongoing嚟講，我即係小弟都要不斷進步嘅。咁雖然有啲起伏，咁啊，亦都多謝大家嘅包容啦，即係32萬嘅觀眾咁，繼續咧係製作好啲嘅題材嘅。咁啊，早嗰2日咧，有朋友仔就問我，喂，好多一啲題材，譬如幕後有嘢睇啊，或者係車你去食啊，放心，呢啲題材會繼續都會仲有嘅，我會繼續係拍攝俾大家。只不過即係太忙咧，又出咗去旅行咁啊，不斷咧有好多題材喺度搞緊嘅，我係有拖冇欠。仲有一間咧，我記得咧就係上次我去呢個大圍小館嗰度，咁啊大家咧就介紹咗，喂，不如去隔離嗰間試一試，好快就會有㗎啦。咁啊順便咧，你其實可以咧喺下邊咧寫埋俾我聽，應該有啲咩餸好食。咁好啦，咁我哋咧就講咁多，而家就應該都差唔多嗰間嘢就11點開，咁我同大家過去睇睇啦。今日咧我同大家咧嚟到旺角咧就係煙廠街呢一邊有一間叫做金玉滿堂嘅餐廳去試一試。而家未開。咁啊，大家見到呢度其實後邊咧就賣好多啲槍啊、軍事用品啊嗰啲咁啊，亦都喺好景嗰度附近，所以嚟到呢度好方便。嗱間嘢咧就幾隱蔽嘅，因為咧煙廠街呢邊咧側邊咧就係街市嚟嘅嘛，咁所以咧就唔係咁容易揾嘅。咁我哋而家即刻過去睇一睇先喎。嗱，我所講咧就係呢一度啦。咁佢間鋪頭應該喺前邊嚟嘅啫，即係喺前邊。咁所以咧佢係隱藏喺呢個街市裏邊嘅。咁呢間就係金玉滿堂啦。咁我哋睇一睇先，佢係11點鐘開始嘅。咁睇下有咩食啊？係，而家未有人喎。哇！佢犀利啊！嗱，5市放題自助放題，8餸1湯白飯任裝啊，天天係唔同款嘅。咁我今日就星期4嚟嘅。咁星期4咧，因為點解咧？我特登揀咧，我真係見到佢有南乳豬手，所以我特登過嚟咧就係報一報呢單嘢。係啊，咁佢仲有2餸飯、3餸飯啦，38蚊同48蚊，咁梗係喂58蚊任食喎，入座前付款。咁呢間嘢咧就前邊仲有啲魚缸嘅喎，見佢好鬼堅喎，睇嚟夜晚係食海鮮啊、小炒嗰啲嚟嘅喎，睇下咩料先喎。想問係咪食1個鐘嚟嘅？係冇錯。哦，58蚊，呢度60，唔該。Thank you，唔該。哦，咁啊餐具咧自己攞。餐具自己攞。啊，11點就唔係咁多人幫大家睇睇，佢嘅環境就咁嘅情況啊。其實佢裏邊咧仲有啲位嘅，咁所以咧就呢度啦，同埋隔離咩餸就擺晒喺度啦。跟住睇到啲咩先？我呢個雞啦，蒸肉餅，呢個茄子，苦瓜。哇！呢個豬手喎，好似係咪？冇錯啦，呢個炆豬手喎都 OK 嘅喎。
另外就番茄蛋菜同埋仲有一個排骨，呢個椒鹽排骨。好，咁啊仲有湯同埋白飯，應該冇錯啦。呢個白飯，一個湯，哇好熱啊！呢個湯。喂，hello，你好，你好。點解好唔好食啊？呢間好食啊！hello，你好，你好。好食啊吧？我真係啱啱先知道。58蚊其實都算抵咯，真係抵咯。好，唔阻你哋。尋日啲餸正啲係嘛？有雞髀啊，有嗰個係鹹蛋肉餅，呢個都係肉餅嚟喎。我特登今日嚟，因為我中意食嗰個豬手。豬手，因為呢樣豬手嚟。係啊，佢好似炆得幾腍咁。嗱好啦，咁我哋咧就快啲啦。咁啊呢度咧同大家講下先。咁首先咧佢就係食1個鐘嘅啫，係啦。咁佢食1個鐘，咁所以我都要好快手。咁入到嚟咧，佢就裏邊咧原來仲有少少位、少少台咁樣。前邊咧就係食物區咁啦。咁同埋我見到佢牆上面都擺咗好多嘅一啲嘅即係佢哋嘅 menu 啦，咁啊又有蟹啊、海鮮啊嗰啲咁樣。其實夜晚咧都係真係食一個一個小菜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希望佢啲嘢好食啦。咁啊跟住咧我就真係二話不說啦，因為我頭先嚟真係啱啱11點啱啱開啫，冇乜人嘅。咁而家開始咧11點25分咧就開始嚟啦，啲人都開始嚟啦。咁啊同埋我入到嚟都撞到好多觀眾，咁有啲觀眾都已經好快手啊，仲快過我過嚟已經試呢一個58蚊呢個8餸飯任食啦。咁首先咧就收集下頭先即係啲觀眾佢哋嘅俾我意見啦。咁啊有啲都話 OK 嘅，話係唔錯嘅，啲都有。隔離台有個觀眾都話肉餅係少少實，同埋咧好似唔夠熱。咁不過咧我哋今日睇睇我今日嘅水準係點啦。嗱佢呢度犀利咧就係咧佢都幾有誠意，逢星期1至6咧係全部唔同款嘅，係啦，日日都唔同款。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可以因應自己中意啲咩嘢嚟食咧，就過嚟啦咁樣。咁我今日星期4咧，我都話我中意食咧就係佢嗰個豬手。咁今日咧頭先出面睇到咧有呢個腐乳蒸雞啦，另外欖角蒸肉餅、魚香茄子、涼瓜炒牛肉、南乳炆豬手。咁另外咧就一個椒鹽排骨啦、番茄炒蛋同埋炒時蔬嘅粥8款嘅。咁啱啱開波嘅啫，粥8款嘅。同埋咧，今日咧就有個蓮藕湯咁樣啦，佢都幾足料嘅。咁樣今日就試下個蓮藕湯先。可以啦，一般個味道，即係唔會話即係老火湯嗰隻，唔會去到咁樣。咁但係都算係有啲材料咁樣啦，都算係 OK 嘅。好啦，咁我睇咧，即係主打梗係呢個8餸飯啦，係咪先？8種飯嚟講話，即係我今日咧，其實而家我都唔會話食好多飯啦。咁所以我今日咧主打咧少少飯，但係因為我要務求咧幫大家試晒8款嘅餸咁。我見到佢白菜咧都 OK，因為佢上面咧都幾多蒜蓉啦，即係唔係話齋就咁烚咗佢或者灼咗佢，真係炒過嚟嘅呢個白菜仔。個菜都算係咁啊，因為呢啲咧即係大圍飯啊、轉流啊呢啲咁樣咧，咁佢都即係洗得算乾淨啦，冇沙啦，同埋都有啲味嘅 OK 嘅。咁試下呢個肉餅先，咁佢呢個就欖角肉餅啦。咁頭先隔離個觀眾就話，即係比較實啲嘅，因為佢就話喂之前食咧熱辣辣嘅，同埋之前嗰個係鹹蛋肉餅好似仲好啲咯。咁我又試下呢一個欖菜肉餅。我又覺得佢呢個咧，佢味道 OK，不過佢質地咧係比較粉啊。個肉嗰邊咧，即係佢調教嗰個肉個比例咧，佢唔係話好爽彈嗰隻啦，個豬肉咁樣黏口有啲粉狀嗰個質地嚟。魚香茄子即係肉碎茄子啦，咁樣肉碎茄子都 OK 喎。佢其實都煮得夠腍啦，咁同埋佢肉碎咧，佢比例都過。我係求其咁樣畢出嚟啫，咁但係佢嗰個肉嗰個即係一畢到咧，都會有好多肉碎啊，少少好輕微嘅辣味，唔會話太鹹喎 ，OK 喎呢個。仲有個涼瓜即係苦瓜啦，夠味苦瓜，講下少少甘苦嘅味道，醒一醒神，即刻呢個
係啦，椒鹽排骨，咁頭先都見到嘅椒鹽排骨，咁佢呢個椒鹽排骨咧，佢都幾大件嘅。首先我要讚一讚佢幾大嚿嘅呢個椒鹽排骨，係啦，即係有啲咧可以剁到好細咁嘛。咁58蚊任食嘅，其實都算係咁樣，都要收貨啦呢個。冇想像中咁濃烈一個味道，佢比較清淡一啲喎。反而我覺得呢個椒鹽排骨佢唔係話炸到好香口嗰隻。可能佢擺咗一陣，同埋咧就有少少凍嘅。老實講，佢係凍咗啲嘅。咁頭先我嗰個肉餅都係啊，因為我相信佢可能咧師傅一早咧已經係整定咗擺咗喺度，嗰個溫度就會跌咗啲咁樣。哇！重頭戲我要介紹下，即係我今日嚟嘅目的咧就係食呢個豬手。我自己就好中意食呢啲炆豬手啊。咁佢呢一個咧今日就講到明咧係呢個南乳炆豬手。咁佢呢一個咧嗰兜咧就啱啱畢出嚟嘅，咁真係熱辣辣冚冚聲。你見呢啲咧頭先我攞嗰陣時，好似都幾腍喎。睇呢個係嘛幾腍滑，好夠腍。同埋個豬手咧佢有少少個彈性，膠原蛋白嘅補充都幾夠嘅。不過同樣地咧，我覺得佢暫時試咗呢幾個餸咧，佢哋嗰個調味好似，我覺得咧可以再加少少。咁不過我覺得都可以嘅，即係都唔會話太差。佢呢個南乳嘅味道唔係話好出，但係勝在咧佢個豬手咧就係炆得夠腍啦。咁最後咧，我想講一講咧就係嗰個番茄蛋啦。咁呢個其實我畢出嚟嗰陣時，我覺得佢好水啊，即係成個蛋咧好似有啲番茄湯浸住個蛋咁樣啦。佢番茄落得少，多數都係個番茄汁咁樣喺度浸住咁啊。佢個味道都 OK，整體上面暫時嚟講係咁。食多陣睇下個感覺係點，再同大家講啊。好啦，咁時間關係咧，咁我就即刻咧，即係食完之後咧，就兜翻幾樣嘅餸嘅。咁今日咧，我就攞翻個原本個碟啦，咁樣因為都咁平啦，費事人哋使咁多嘅碟啦。翻兜咗個菜啦，蒜蓉炒白菜仔，咁同埋呢個豬手，仲有咧就係涼瓜。呢三樣嘢我今日咧就覺得係真係算係幾好味嘅。啊，特別講講咧，我第二轉攞個豬手咧，佢係得比較細件啲嘅。咁即係個肉係少啲，但咧佢都係算係腍啦。同埋第二轉嗰個南乳味咧係更加出喎，我覺得佢呢個。老實講，如果58蚊咧，喂齋食呢幾樣嘢任食，再加個湯啊白飯，咁其實我都覺得係真係抵嘅。有時呢啲平民小店咧，真係覺得要求唔可以咁高，起碼咧真係食飽啦，同埋咧有幾樣嘢好食，我都覺得係算係幾 OK 嘅。refill 嘅速度咧其實都 OK 嘅。咁雖然咧有啲食品咧佢擺咗喺度咧就會即係一早煮定咧就會有少少凍啦，咁但係佢一多人咧，而家差唔多12點啦，開始多人咧，其實佢都不斷咁樣喺出邊咧係不斷 refill，咁所以呢間嘢咧係超級之新嘅。據我所知咧，應該係星期一咧，即係聽翻啲觀眾講係星期一咧先至啱啱開嘅啫。咁今日咁亦都講到明先啦，呢間餐廳我知佢咧就開始咧即係揾啲人去做一啲宣傳啦，但我今餐係完全自費嘅，咁所以咧我就講翻啲嘢好唔好食啊，或者個狀況係點啊，同埋成個流程咧我就幫大家咧詳盡試過係可以嘅，同埋咧即係佢食物個種類啊款式咧係每日轉款。咁呢個我覺得係比上一次我55蚊喺新蒲崗嗰間咧係會更加好，因為佢日日唔同，你就算一個禮拜嚟一次，亦都有其他唔同嘅選擇咁樣啦。咁同埋有一樣嘢我覺得幾緊要嘅就係佢個調味咧，我覺得佢唔會話太鹹啊。咁呢一個咧就我覺得即係適合一啲老友記嚟啦，佢唔會話啲味好重啊，相對地我覺得佢係比較清淡少少嘅。係啦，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嚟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我，繼續呢啲咁嘅自費嘅食評啦，同埋咧我都會即係盡量啦發掘一啲價位高價位平靚正嘅嘢食，我都不斷為大家介紹嘅。支持記得訂閱啦，同埋咧撳埋個鐘仔，最緊要咧多啲 share 我啲片。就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香港嘅最 update 嘅吃喝玩樂資訊咧，都可以睇我個 channel 啦。今日嚟到呢度，咁啊下條片再見，拜拜。